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港在灣區。咁今日咧就臨近呢一個復活節，特登嚟到呢一個珠海市白潭頭海鮮市場呢一度咧，帶埋我哋阿 Kayla 咧，同大家介紹一間全新嘅海鮮餐廳嘅。咁呢一間餐廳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有好多人嚟到我哋一個白潭頭海鮮市場入邊買海鮮咧，會去到我哋呢一個3樓嘅叫做富麗港海鮮市場呢一度加工嘅。但係佢間餐廳咧，其實 Hugo 就覺得佢而家嘅出品嘅水準咧係一般般嘅。咁而家咧係借助呢一個復活節假期嘅時間，同大家介紹翻一間全新嘅一個加工餐廳。復活節過嚟食海鮮嘅粉絲朋友仔，記得睇完我呢一條片啦。咁我哋而家就去揀下海鮮先。你赤米點賣啊？嗰啲40蚊，40蚊斤啊？係啊。有次食嘅。即係好似冇見到有紅酥嘅而家。都冇有，好耐都冇有噶啦。而家即係冇傳出海咩？唔係啊，因為紅酥而家少。而家紅酥少。係，所以。其實我中意食紅酥多啲。我哋全部都見到赤米。我再睇睇先吓。呢啲點賣啊？有個130蚊。130啊？係。就平啲嘛？125咩啊？你又唔識喐啊？呢種都好大隻啊！呢啲冇工嘅。125俾揀嘛？你幾多啊？揀咗邊食啊？我唔係好多，我3個人食啫。哦。啊，呢個爆大膏啊！爆細膏啊！呢隻吧，呢隻全部都爆細膏啊！呢隻膏先細。唉，我就唔識喐噶啦。我嚟嗱。細爆膏係咁噶，細爆膏唔怕你問到。睇大隻。唔係我嚟咧。做肥股咧，其他嘢。唔係你唔新鮮嗰啲，佢到時候。呢隻起碼識喐，幾多有？冇呢個冇爆。有紅膏有黃膏嘅。呢隻唔識喐。呢隻唔爆啊！呢隻膏爆。唔識喐啊！嗱，呢隻識喐啊！吓？第三你爆文走咯。佢有冇膏幾錢噶？冇膏呢隻68。我覺得買啲冇膏都幾好啊。夠未？幾多隻啊？嗰度？52隻買啦。唔係，你聽幾多隻？夠啦，你聽咗呢度先，我再攞呢冇膏。呢啲點賣啊？呢度4隻。食呢手啦，呢手肥啲嘅，呢手咁肥嘅。點解咧？點解呢手肥啲啊？呢手係本地手肉好多啊，肥好多嘅。實啲。係呢啲。呢啲點啊？呢肉實85，呢手68，呢手係比較瘦啲。瘦呢60，呢個80。85就肥。85。睇到未啊？老闆娘話呢肉實啲咧，呢肉就好食啲嘅。你記住老闆娘個檔口啊，到時候過嚟幫襯老闆娘。固定噶，一個年抽簽嘅，即係每個年大都要抽簽。即係佢係隨機嘅。係，即係每個年都要固定抽住簽嘅。即係你有錢都冇用嘅。公正啊嘛。每個年抽住簽啊。明白。一單你稱埋幾多錢咪啦？嗰啲係好肥，食唔食係咯？係有膏嘅食唔食？係。話有膏米翻嚟就冇膏。係咯。有膏我幫你揀啲膏多啲噶啦。你想食有膏你有肉。我有膏嘅。點買先？嗰啲係90俾人啦。90太貴啦，平啲冇。85蚊攞嘅，嗰啲本地係好肥嘅，唔使85蚊啊呢啲。85蚊收，都有人嘅，但係別人質量真係冇。你88蚊啦，平2蚊啦吓。平2蚊你揀啦吓，我買咗泥鳥蝦啦嘛，泥鳥蝦都冇同你講價啦。我有冇同你價？嗰啲全部做數客嘅，你揀啲你俾你食，下次幫我問。都靚。我而家同你做宣傳啊，嚟緊復活節，好多我哋啲香港街坊過嚟。即係呢度有黃膏嘅就係有膏嘅，係咪啊老闆？係啦，即係呢一度有黃膏咧，佢就會有膏噶啦。嗱，即係睇到啲膏，揀3隻。揀3隻嘢俾你食。你食個蒸就得，炒就得。呢種就係肉蟹嘅公嚟嘅，就冇膏嘅。呢隻咁我就有膏嘅。花蟹腩，一花蟹公。所有花蟹腩係色一樣，就係獨係花蟹公腩唔同。有啲人識花蟹公，就唔識花蟹腩嘅公腩唔同顏色。呢個肉多啲啊嘛。係呢啲肉嚟噶嘛？咁醒入去啊！喺邊食？唔食啲咁厚身嘅肉嘅，唔好食。唔中意食呢啲，反而中意食啲赤米啊，啲紅酥啊。但係我今日好似入到嚟都冇見到啲紅酥啊。紅酥啊少啊，赤米又有。今日呢排係咪冇船出海啊？有，但係啲貨源少，因為出海嗰啲海面上啲貨少啊，就幾個就唔夠多。幾多錢？一齊220蚊。220，俾錢。咁我一袋裝埋俾你啦，一袋裝埋俾你。好似下次高正啊。好。嗰啲係有膏，你可以成個蒸蒸都 OK 噶。好 OK， 好，我哋而家再買個蝦咯，睇下有咩蝦買啊。睇下有咩買。冇睇到紅酥嘅。全部都係赤米蝦。就咪綁定要唔要食啊？
咩象拔蚌啊？我覺得都係有啲腥味。其實都唔係。你長米點啊？長米啊，35蚊啊。 35啊？啊，咪40蚊嚟，35蚊，好嘅，係啦，唔生啦。幫我稱1斤啦。新舊，點啊你？知道吓，食1斤啦。你加咗㗎？1斤啦。好啦，夠啦，做咁多，剩幾多？ ，40蚊啦。之前有聽到係60蚊，頭先我喺前頭，人哋開價都可以40蚊。啊，呢個老闆學老實啲，開價可以35蚊啊。但呢個早啲買晒啦，早啲收工啦吓。花落去啦。花甲王咧？花甲王點賣啊？花甲王48蚊，呢隻35。有咩啊？係啲大甲王。唔要買咗啦。呢隻點賣啊？48蚊，呢隻。你想開38嘅係嘛？呢隻35蚊，嗰隻內貨都45蚊，執你3蚊雞啲，40蚊俾你。48蚊你45蚊嘛，45蚊你整2斤90蚊吓。46啊。45啱好提數。我46。啱提數唔好來貨46噶啦，整2斤90蚊得啦。花螺完嗰隻。整啲花螺一齊啊。你稱咗嗰度先啦，呢個花螺，其實花螺細隻就好食，大隻反而唔好食。幾多？100蚊都好啦。嗰個幾多啊？95得啦，好。俾錢。花螺、鮑魚、芥末蚌。唔使啦。10蚊有3隻啲野生海貝。5蚊啊，95蚊。聽下啦，好唔該。其他要買花螺唔係邊個？唔使啦。大個喎，野生個。你真係夠晒大個喎。大隻唔好食。呢隻野生螺嚟㗎，好似㗎。你要試下嗎？點賣啊？因為28好嚟啊，你賣800蚊都攞大隻。太貴啦。仲要唔要食生蠔啊？喺嗰邊。OK， 買生蠔啦。買生蠔。我哋而家有蝦、有蟹、有瀨尿蝦。有生蠔點賣啊？呢隻啊，有4蚊個，有6蚊。呢啲係咩蠔啊？台山蠔。4蚊幾多？6蚊。6蚊。呢啲咧？呢啲25蚊一斤。嗰啲咧？45。15。原來炸咧？炸大佬嗰隻。唔使攞咁大。炸大佬。你浸過淡水，我想你即刻開啊嘛。你攞啲淡水有即開有嘛？嗰啲冇有，嗰啲就有。細隻個冇有。嗰啲就有。呢啲咧？呢啲4蚊一隻，嗰啲有可以啊，嗰啲有都開過你啊嘛。你開啊，幫我開8隻咯，432啊，開8隻，開8隻。OK， 我哋去買個呢邊，你開住先啊。有冇講點賣啊，靚女？200蚊一條隨便揀，老細。200蚊一條啊？係夠大條嘅啫，夠3萬嘅。呢都係200蚊啫咩？唔係啊？呢個260，你邊個大條啊嘛？呢啲咧？呢個200蚊任揀。係啊。好活糟，我睇睇入邊個好靚，入邊個平啲咯。平啲我攞隻啦。 550俾你啦，最低價啦，批發。啊，你攞一隻，攞一隻。都係揀條餅係。其實係大隻嘅腥啲，就係細隻塊嘛。係嘛？其實我就係驚有腥味嘅。佢唔會嘅，整得唔係光嘅啦。即係佢整得唔好就會有腥。250。好，咁夠啦，我哋夠食咯。俾咗錢未啊？32。好嘅，4蚊一隻生蠔。唔係，我哋搵到地方加工嘅，我叫人哋留咗地方。好啦，咁我哋已經買完晒海鮮啦，而家咧就嚟到咗呢一間加工餐廳。咁呢一間加工餐廳咧就係叫做漁夫碼頭嘅。咁呢一間就係成個月開張嘅一個餐廳。咁 Hugo 咧係試咗佢嘅產品 OK 之後咧，今日即刻過嚟去同佢拍翻條片，分享俾大家嘅。咁今日咧係邀請埋我哋一個同事阿 Kayla 啦，嚟去試下佢一個卡加工嘅一個產品 O 唔 OK 先。咁大家再評價一下啦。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買個海鮮先。呢一個係象拔蚌。咁呢一個加工嘅話，我哋係做刺身，係啦，刺身，然之後個膽咧就係攞嚟煲粥。你如果人少，我3個人，你可以煲粥，你可以攞嚟浸勝瓜，
浸勝瓜，冇咯，我哋食碗粥咯，中午食碗粥，係啦 ，OK， 做雞好好係啦嗰種。碗粥。然之後咧就有個蟹，我哋買咗個蟹，呢個蟹就攞嚟炒啦，跟蹤炒，跟蹤炒花蟹。三隻。然之後就有個生蠔，生蠔咧我哋要攞嚟做金蠔，試下你哋嘅金蠔得唔得先？金蠔即係乜嘢？芝士蠔。即係炸。哦，酥炸生蠔，係酥炸蠔，可以。係因為而家我哋去食咗上邊嗰度嚟講，佢哋其實而家啲炸蠔已經唔得噶啦。呢一度係嗰個花甲王，花甲王係花甲王嘅話，你幫我炒都炒，豉椒炒，豉椒炒係豉椒炒，然之後赤米，白灼啦，赤米白赤，係。然之後瀨尿蝦咧，你幫我椒鹽，瀨尿蝦要兩袋嘅，有一袋係有膏，有一袋冇膏，撈埋一齊椒鹽得噶啦。哦好，撈埋一齊椒鹽得噶啦。呢一度咧就有我哋台山嘅柴火黃鱔飯啊，咁就。嗱，你見到佢而家喺度煲緊噶啦，咁如果想食黃鱔飯，可以過嚟試一試佢噶。不過我就未試過，未知好唔好食。但係我上次咧係3月20幾號，我過嚟試咗佢啲加工咧，我覺得佢啲火候係比上邊嘅富麗港要好嘅，所以今日分享咗俾大家。OK， 我哋而家去等美食。話俾呢個環境舒服好多，你可以攞得出邊，你睇就得個碼其實都舒服啊。我去坐房啦，我坐房。我哋坐翻頭先嗰間房，但係我喺度拍一拍先。OK，得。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佢個一個偏廳嘅一個餐廳位，即係就攤位置。咁佢係有一邊嘅攤位係沿住呢一個白藤湖嘅，有沿住呢一個白藤湖嘅。咁如果係中意吹下海風啊，咁其實喺度都唔錯噶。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揀翻坐翻佢嘅房間，咁帶大家去睇下佢房間入邊嘅一個情況係點樣先。呢啲全部係包廂。即係其實佢呢一邊咧就全部都包廂嚟噶啦，係啦，呢一邊基本上。呢啲包廂嘅裝修咧，各方面都可以嘅，包廂啊咁樣。其實如果你真係人多咧，2-3個人坐翻喺呢一啲即係海邊嘅，睇住呢一個白藤湖咁樣，然之後喺度食海鮮係真係唔錯噶吓。咁好啦，我哋而家去入翻去房間入邊等嘢食先。我哋而家坐到房間呢度咧嚟睇翻嗰啲收費啊。咁佢呢一度咧就係佢嗰個茶位嘅收費，因為房間嘅茶位收費係會比普通嘅茶位收費會貴一啲嘅。咁佢就係7到10蚊。咁咩茶都有噶啦，咁呢一度咧就有個檸檬茶，檸檬茶係16蚊一杯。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會有翻啲加工嘅一個收費標準嘅，佢其實係如果炒蟹類嘅咧，我睇咗一下咧係18蚊一斤，因為佢係按斤做法嘅。咁然之後咧，其實到咗蝦類嘅咧就都係18到20蚊度，其實佢平均嘅收費都係18到20蚊之間嘅吓。咁煲粥嘅話，佢都有寫噶啦，即係明碼標價嘅。咁然之後佢另外呢一邊咧就有好多菜嘅，你哋都可以睇睇。如果想其他餸啊，咁我佢呢度都有嘅。咁好啦，咁我哋而家期待緊佢個出品係點樣嘅先。好啦，而家菜就醒晒啦，咁同阿 Kela 同大家祝各位粉絲朋友仔，復活節快樂先，身體健康節日快樂，咁多位。咁其實而家睇到整個賣相係非常之可以噶吓，咁我哋點評一下啦。嗱，Kela 你試下呢一個金蠔嘅味道，你點評一下睇下佢個味道如何？食個蠔先。係啦，試一試嗰一個酥炸生蠔啊，呢個叫做。咁嗰個老闆咧同我講係呢一個台山蠔嘅，炸得好脆啊！好酥脆係咪？咁其實如果對比佢同我哋之前去食富麗港食過好多次啦，咁你覺得邊度嘅味道出得好啲？呢度好食好多。呢度好食，呢度好食啲。係富麗港咧，佢嘅粉咧會厚啲，佢粉咧冇咁厚，薄啲，即係佢薄啲，炸得脆啲。好，我哋試下我面前呢一個啦，呢個豉椒炒花甲。其實我覺得煮呢啲海鮮咧冇咩技術含量嘅，即係我 Hugo 都識炒啦，但係即係唔好話炒老咗咯。其實 OK 嘅，第一本身材料都買得好啦，咁。我哋都係買到啲靚花甲啦，但係佢炒咧就真係炒得非常之新鮮。咁咧，我哋再嚟試下呢一個椒鹽大肉蝦再試一試呢個。咁我哋買到有啲有膏，有啲冇膏嘅。陣間我哋好似抽獎咁樣，睇下邊個運氣好就食到個爆膏嘅，運氣唔好咧食隻冇膏嘅。咁我睇下先，冇膏嘅，呢隻冇膏嘅。咁我試下佢嘅味道。其實咧，真係呢一個咧最緊要係。海鮮係唔好煮過火，係咯。其實呢啲咪真係叫做手勢咯。我覺得我使咗咁多錢買翻海鮮，我俾錢你加工都唔緊要啊。但係你煮得唔好食，我就真係唔願意買單。其實呢個 OK 嘅，佢呢個都 OK。咁咧再嚟同大家試埋個蝦先啦。好甜啊！呢隻蝦。
呢個嚟啦 OK 係嘛？咁當然一般本身我哋買都係呢 OK 嘅海鮮嘅，而家呢尺米好平喎，幾多錢啊？哦，我哋開始咧呢個蝦咧，我哋去問嗰陣時，好多人話40蚊隻，哇！即係所以咧買海鮮咧，真係一檔比一檔平，係一檔比一檔平，你多問2家，貨比3家，即係然後第一檔咧，我記得佢開45蚊嘅，後邊又話40，而家後邊呢間就係啦，而家呢間就35，你試一試呢個蝦，好脆啊！睇身個殼硬生咁樣呢隻蝦，係咯，啲啱啱好過熟度啱夠。睇下甜唔甜先啊！啱夠，即係作為我都中意台山人，如果你真係轉咗海鮮蒸到老晒俾我食咧，我絕對唔會買單嘅。咁個花蟹啦，咁賣相都 OK 嘅，咁我就再試下個花蟹。嗱，咁其實個賣相真係可以啊，擺盤啊，各方面都好精緻。我想試下呢隻。就係個 OK，交俾你啊，你嚟點評一下嗱，呢個刺身象拔蚌，象拔蚌刺身，要接呢個少少先。試下先，試下評價一下，睇下呢個味道點樣。其實咪要將呢個檸檬咁樣擠上去佢。佢唔腥喎呢次，呢條唔腥啊？好脆，你試下 OK 啊？我試下加呢個金桔上去睇下會唔會。佢呢次切得咧個厚度咧係啱啱好啊，唔會話太厚。即係上次可能太厚就腥啦，其實又未到話晶瑩通透嘅。佢呢一次好脆，你試下。我試下睇下會唔會腥。其實最驚係腥。係啊，呢個就叫做咩咧？搵翻初戀個感覺，因為我以前咧唔食刺身嘅，但係有一次咧係偶然之中，我哋去食咗一次就話講灣仔嗰次，喺灣仔係啦，食咗唔係南屏海鮮南屏海鮮街就食咗一次就話講，就覺得好鮮甜唔腥嘅，但係後續我哋陸續食咗幾次都腥，但係今次咧又食翻之前嗰個感覺就係就冇食到腥味，我係可以接受，因為我唔食魚嘅，所以咧接受唔到刺身係唔食魚唔食刺身，所以咧接受唔到腥味嘅。我嚟睇翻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其實同大家講清楚啊，呢個係廣告費嚟嘅。所以點解咧？其實呢一攤咧就真係臨時今日中午咧就真係趁住復活節同大家分享翻呢一間加工嘅一個餐廳，因為我知道好多粉絲朋友仔係復活節會過嚟呢一邊食海鮮啊咁樣嘅，咁所以就要同大家分享翻。咁呢一個咧係點樣嚟嘅咧？佢就係可能老細見到我哋喺度拍片啊，即係真係幫佢免費做宣傳啦。咁老細都好識做人啦，即係俾到個廣告費28蚊嘅廣告費嚇。呢條片咧 Hugo 係承認咗係收咗28蚊嘅好處嘅，就係呢一個餸啦，叫做櫻桃生日都幾得意哦。呢一個嗱，其實佢賣相都非常之低。我以為係鵝肝啊，以為鵝肝啊，你就醒啦，鵝肝送俾你食。生日我試下，你試下嗱，女士試下呢一個甜品呢個啦，係啊，你夾小心啲嚇。好似個啫喱。試下評價一下，睇下到底啲粉絲朋友仔嚟到值唔值得試呢個餸，好唔好食？咩味道？就生日嘅味道。即係就係生日嘅味道，係冇咩驚喜嘅，其實。唔會好甜，可以試一試，但係冇咩特別。即係呢一個咧，你可以作為打卡28蚊買張相咯。而家好多靚女過嚟食嘢，唔係都要影相嘅咩？佢朋友圈係啦，即係相機先食咁樣卡卡咁樣28蚊就1、2、3、4、5、6、7、8隻。你可以話佢鵝肝都唔好話人哋知係生日。鵝肝唔係咁樣嘅。OK，咁最後一味就係粥啦。呢個粥咧，佢其實就係呢一個象拔蚌嘅膽攞嚟煲粥嘅。咁頭先個師傅講話，除咗煲粥仲可以點樣整啦？佢話可以勝瓜。浸勝瓜係啦。如果你唔中意飲粥嘅，你就可以煲勝瓜。但係我哋中午咧想飲啖粥，係啊，個粥都 OK 嘅，即係佢入邊有薑絲啦，試下，有薑絲啦，咁然之後會有呢啲菜心嘅一啲粒，咁咧就嗱呢一個就係呢一個象拔蚌嘅一個蚌心，咁其實煲得好甜嘅，咁好啦，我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呢一個餐廳啦，咁咧嗱記住啦，復活節咧嚟到白潭頭呢度食海鮮唔係淨係得樓頂一間嚟講嘅，就喺後邊呢一度咧有一間怡夫碼頭。你哋過嚟試一試，好唔好食咧？到時候記得嚟翻我頻道呢一度喺我哋嘅留言區留低睇下到底好唔好食以及值唔值得你嚟咁樣，係啦，同大家分享翻嘅。好啦，今期嘅節目到呢度，我哋同大家拜拜，拜拜，我哋慢慢就餐，拜拜。OK，拜拜。